有啲咩？對於一個由以前幼稚園開始想做老師嘅人嚟講咧，都係一個算點都好啦，都係要過日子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係拍片嘅日子啦。咁點解無端端拍片咧？咁無端端拍片嘅原因咧，就純粹係我衝動上去拍呢條片啦。咁今日呢個日子咧，就係我辭職之後嘅第一日，亦都係我空閒嘅日子啦。因為我之後都會返新嘅工啦，但係其實途中咧我都好迷茫，究竟我係想做啲乜嘢嘢咧？即係究竟想成為一個點樣嘅人，或者有啲咩興趣想去做落去，或者究竟喺澳門做呢樣嘢做唔做到啦？我想同大家講下近況係點啦。跟住而家咧就叫咗個焙茶嘅蛋糕啦，好食。咁由一開始講起咧，其實可能係追溯翻我讀大學嘅時候啦。大家咧應該係見到我拍大學片，就係嗰條 room tour 或者校服日嘅片啦。咁其實嗰時咧我都好明確自己係想成為一個老師啦，但係咧途中咧都遇到好多唔同嘅難題啦。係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而家近排嘅狀態咯。咁我近排咧其實都係處於一個係咩嘢都想做嘅人啦，即係大家可能知我有整卡啦、整手鏈啦。咁其實呢啲我都好想做落去嘅，但係我知道係澳門呢個環境係冇辦法係令到文創去發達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做唔到老師之後，其實我一直都好迷茫嘅。你覺得對於一個由以前幼稚園開始想做老師嘅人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好似幾大嘅挫敗咯。因為點解好似身邊人人都做到嘅嘢，但係自己做唔到咧？咁我都有去諗過嘅。咁我覺得總結咗幾個點啦，總結唔到啲咩？我仲覺得係就算我做唔到呢樣嘢都好啦，即係做唔到老師呢樣嘢都好，我應該嘗試發掘自己嘅一技之長啦。咁嘅話，我先可以揾到自己嘅閃光點咯，而唔係話好似我做唔到呢樣嘢嘅話就放棄咗咁樣。因為我覺得如果係咁嘅話就，你揾唔到你本身嘅價值。即係我知道其實澳門裏邊啦，文創係好難做嘅，但係我因為想啦，我唔會話真係好介意行唔到或者要抌啲錢落去咁就唔去做咯。但係我反而就會係想話真係繼續去做落去啊，繼續嘗試去整多啲唔同新嘅款式啊。咁呢樣嘢係我自己嘅開心咯，亦都覺得我嘅開心係都會帶到俾其他人開心。所以請你哋食一啖。可能睇緊我呢條片嘅你哋唔知係啲咩人啦，但係我都想同你哋講，就係你哋而家嘅狀態可能唔好，又或者好開心啦，但係就算點都好啦，都係要過日子嘅，所以我覺得一定要揾到令到自己開心做嘅事咯。做唔到一個正職嘅老師，咁其實你可以有啲時間去發掘你嘅興趣啊，或者可能從中會揾到，即係過日子嘅當中，你會揾到你自己更加適合做嘅事情啊，或者做嘅嘢咯，同埋可能會有多啲時間同你嘅朋友相處，我覺得都係一個令到生活中增加多啲快樂咯。如果睇緊呢條片嘅大家係學生嘅話，係真係要好好珍惜你哋嘅學生時期，因為真係好開心，出到嚟做嘢都唔會感受過嘅快樂。跟住下一條片咧，考實習究竟遇到啲咩啦，或者我覺得有啲咩策略可以喺實習嘅時候用，咁大家上睇就